次見就算啦，再見1次生，2次熟，係啊，3次反而我就大結局。華哥，係可以幫佢哋洗手先。真係要玩，真係要玩。示範幾下，咁啲手錶、銀包啊、電話又要俾晒我，唔使得身啊！交俾我啦。好，你交俾我件衫啊。長期出衫啊！哇！皮帶，你睇，華哥喺你面前除皮帶喎。華哥唔使應付啊！辛苦。OK。你頭先冇睇咩？咪就係咯，就喺上面轉就得㗎啦。嚟1、2、3，哇！記得好深啊！好開心啊！哇！你睇下 Joyce 幾開心！哇！你見睇下 Joyce 幾開心啊！露底啊 Joyce！兩個。露底啊！華哥要轉到10個為止啊！你要。第二個圈。Joyce而家懷念係初年嘅感覺。記得下次。就咁孭住先啦，就孭住先。華哥不如咁樣孭住唱正歌得唔得咧 ？OK 嘅。喂，我呢世人個負擔都好重㗎啦，呢啲算得乜嘢？做咩？我覺得咧，佢好似咧，Joyce 當華哥係咧射雕傳說嗰啲雕咁樣企啦。你睇。不如問下Joyce有咩 ？Joyce 嘅感覺唔同。有咩 feel 啊？好嗨定好咩？你啊嗨到我以為係路嚟㗎，遠啊落嚟啦。OK，我哋6分鐘可以靜止啊！好，我哋俾啲掌聲 Joyce。我知我哋講拉數啊！我哋少少禮物都有喎。有咩禮物啊？有禮物啊！禮物即係 action 㗎。佢試唔飲酒啦，送翻嗰啲咩純氣。OK，多謝晒。阿公，同你握手，你要落翻去啦。華哥，頭先接觸到就仲喺度。嗱，根本咧跟住落嚟咧就有華哥唱歌嘅。華哥，我覺得你應該休息下。你有冇專場先嚟？一氣呵成啊！啱嘅，好，今日留喺度嗱，跟住落嚟咧就係由黃日華對雙天王嚇，咁啊大家咧聽下，我知大家就知道啦，就係唱歌唔可以聽啦，淨係大家電視睇到啦。華哥話咧就專向虎山行，咁啊挑戰佢。喂，咁黃日華咧同阿和寫玩人肉虎拉麵就好睇啦！我知點解咧？香港唔叫我嚟玩，嚟到呢度先組織我。俾你玩。OK，係咪而家覺得有少少一氣真係魔成先？咁犀利！誒，送俾你。哇，多謝你華哥。考試一點嘛，我不用客氣。多謝你。OK，華哥唱咩？呢首歌咧真係好難得㗎。嗱，頭先聽完阿金剛講故事之後，我有感而發，我都想講個真人故事。啊，同你有關係。咁啊，話説喺1962年嘅時候，你都未出世，你可以去健康啦，啲嘢真係。喺1992年嘅時候，我都跟隨過獎門人嚟多倫多做個慈善 show。喺嗰度，我唱咗首好好聽嘅歌，叫《一生何求》。但係喺嗰個時候，我就五音不全，走晒拍子，台下都做大笑。唱到一半嘅時候，終於一個女同事走出嚟，帶我唱埋嗰半首歌。所以嗰一次，我覺得係我個悲痛嘅遭遇嚟。但係我哋行內人有一句説話：從邊度跌低，就從邊度爬翻起。好嘅，好嘅。所以今次獎門人叫我哋多倫多參加呢個慈善 show。冇問題。請問你一生無求？唔係，呢首歌決定以後都唔再唱。好大陰影㗎嘛！嗱，而家終於唱翻一首歌，就真係代表你哋同我哋嘅。我哋作為一個中國人，要勇敢面對你嘅困難，一定可以克服。
OK， 一齊俾啲掌聲，華國中國人。Thank you。本來扮到好靚仔咁走出嚟，搞到烏烏歪歪而家，介唔介意啊？唔介意啊？介唔介意除晒衫？喂！呢首歌咧真係我都呢幾年我都不停咁唱嘅，希望今日雖然而家傳傳呢期，但係希望都可以真係用心咁唱俾大家聽。中國人。